很多開始學詠春都會有一種所謂的英雄感，不是真的個個會想出去打交。那好了，但是學完功夫很有趣的，有一個共通的，你發覺很多學耐了功夫呢，大家會有一種所謂收回自己，就不會說亂說隨意跟人吵。一個心路歷程，我想很多學練武的人都會有一樣，就是開頭又沒有學過一樣東西，到我學了我會覺得自己已經懂得打了。好了，但是到慢慢你會發覺我再練，我會學到發覺自己的不足。咏春是南方武术的重要门派之一，而一代宗师叶问更将它发扬光大，近在香港创立咏春体育会，而他座下第二代亲传弟子王康中就继续在这个地方传承咏春精神。这个地方是叫咏春体育会，那个地方其实是叶问师公，我叫师公，叶问师公最后一个教的地方，也是一个永久会址，叫咏春体育会。如果依家我哋眼見依度所有嘢咧，其實五十年前同依家咧係差唔多，唔係好大分別，係多咗啲咩咧？我叫如果側邊睇翻側邊環境咧，我多咗個銅像啦，大概應該係六年七年咁上下啦。咁當時就大家就話依個一個象徵性嘅係一個敏功嘅地方，咁不如我哋整一個敏功嘅像喺度啦。咁第一就象徵翻葉問嘅地方啊嘛。第二，如果有其他人過嚟，咁其實都係一個比較紀念式咁樣啦。如果見到依個銅像上邊咧係有一個牌，咁個牌寫住咧，我哋叫做咏春祖訓。嗱，其實瑜伽館裏邊咧，其實都有好多我哋嘅前輩喺度嘅。咁大部分都係我叫屬於葉問嘅親傳弟子。咁包括葉問嘅兩個兒子都喺呢度教嘅，其實都係。咁我哋屬於後輩啲嘅，咁就我哋如果計就叫做葉問嘅徒孫啦。如果一個體育會啦，其實好緊要就係一個地方，一個永久會址咧。點解咧？可以俾敏公所有底下嘅傳人可以有一個地方聚，咁同埋可以繼續落去。而王師傅嘅父親就係電影《葉問二》黃曉明角色嘅原型。而當中拜師一幕，更加將當年情況呈現觀眾眼前。應該咁，佢中意打。咁講翻嗰個古仔啦，即係《葉問二》啦。咁當然係電影啦，裏面有啲嘢會改過啦，包括我爸爸唔係第一個學生。咁但係有個咩係相同嘅咧？當時佢真係有少少上嚟，好似人哋，好似我哋叫踢館咁樣嘅。最後就敏公自己都有出手，但係又講到好犀利，好似睇電影咁嘅。佢直情係。唔使同你打，控住曬佢啲手，然後將最後將個手拳頭擺喺佢，擺喺佢面前，但又打唔到佢嘅。咁佢話當時好犀利嘅，咁所以佢第一時間就好佩服，咁啊第一時間就話我想拜你為師咁樣。本來但係佢本來其實就係我諗住去拜師嘅，我唔知點解會試咗手起你咧。之前王師傅都好少涉足館內事務，只係父親突然離世，令佢毅然繼承其遺志，希望可以將咏春發揚光大。比較突然㗎，因為我就唔係當佢一個功夫，我當佢屋企嘅事情咯。咁因為當時爸爸係走得好突然嘅，由入咗醫院到走，其實一個禮拜到。咁因為我喺屋企最大嗰、那個，咁有啲屋企人嘅諗法或者所有兄弟啦，因為當時其實個館後屘我爸爸走咗，咁我就掛名教啦。但係其實初頭喺個館，大家都係兄弟嚟啫嘛。咁所以當時就冇諗太多嘅，其實係哦，爸爸一走，咁我就好似屋企嘅事情一樣，咁我自己就去負責教，開始教咁樣咯。嗱，好似啱啱咁講啦，我爸爸走嗰時，其實大部分都係兄弟嚟啫嘛，再嚟嘅其實都有師兄弟去幫忙去教噶。其實記住，好似我哋好傳統嘅練法嘅，都係以前就算爸爸喺度，當然師傅會教，但係比較多時間其實係師兄帶師弟嘅。其實依家都冇變過，依個情況都係好多我哋嘅傳統武術。其實本來都是一個咁嘅形式嘅，其實
可以改進，唔可以改變。我哋有時話，咁傳統嘅嘢，我希望可以盡量前人留俾我哋嘅，都可以盡量去保留翻咯。咁樣，咁所以依家我哋教咧，好多時候會盡量用一啲最容易簡單嘅言語，去令佢明白我到底依家係做緊乜嘅嘢咧？依個練習有咩目的嘅咧？因為其實我話將佢運動化咁樣，其實我哋運動。很容易去解釋點解要做依個動作咧？我做依個動作有咩好處，有咩唔好處咧？可能他哋很早已知道依樣嘢啦。